停！如果你而家正喺度睇中山嘅樓，呢條片你唔睇完，你一定會後悔。華雄龍悅軒中山標杆豪宅，而家竟然推出特價小高層，你知唔知佢平到幾離譜？你先睇華雄龍悅軒呢個小區，容積率得2.0，你知唔知出邊啲樓盤多數做3.0甚至4.0？呢度少咗成倍，即係話你落樓行花園唔使同人逼，空氣都清新啲。再睇樓層。全盤清一色都係13層高小高層，周圍遍地都係30幾層嘅塔樓，等電梯都等到傻。呢度13層，一梯2戶，你話住得有幾舒服呢？不過買樓最緊要係咩啊？如果你屋企有細路，你一定會問學區點樣啊？我直接話你知，華雄龍悅軒嘅學區係中山數一數二頂呱呱嘅，成個廣東省邊度出最多尖子生？中山連續幾年高考升學率全省排第一，你細路由小學開始喺呢度讀，等於贏在起跑線上。你唔使再愁報邊間補習班，考邊間中學。華雄龍悅軒呢個盤學區優秀到你唔信，你淨係負責買樓，學校幫你教到識飛啊！跟住我哋去睇埋華雄龍悅軒而家主推嘅面積，由114方至到222方，3房同4房任你揀，一共有6個戶型可以俾你揀。走睇房，而家我哋嚟到130方嘅樣板間，佢設置喺1樓，有個121方嘅，同呢個戶型係一模一樣，剛需改善，揀佢絕對冇錯。戶型方方正正，共正分區，完全合理。入屋住起身超舒服，客餐廳直接出大陽台，就算係1樓呢個採光通風都冇問題。3房2衛嘅佈局，主人房套間大獨立衛生間，私密性夠晒好，2間次臥，空間完全唔細，老人家小朋友住都舒服。廚房動線流暢，裝修好直接拎包入住，城區核心地段，實用率又高又好住，性價比直接拉滿。預算有限，又想上車東區豪宅靚盤，而家呢套114方嘅精緻3房啱晒你。客餐廳一體連通陽台，屋企光猛又通透，唔會覺得壓抑。經典實用3房嘅格局，一啲空間都唔浪費，名廚名衛，戶型方正，小家庭住啱啱好。3間房佈局合理，主臥私密，次臥實用，滿足日常起居，小朋友讀書。老人家小住完全冇問題，呢套入門改善首選。華雄龍悅軒稀缺戶型200方大平層，終極改善就揀佢。一入屋就俾呢個尺寸震撼到，超大闊廳連接巨幕陽台，視野採光通風全部拉滿，居家待客都超級有排面。大4房3衛嘅設計，中西廚佈局，生活質感一流，城區豪宅標杆，精英人士嘅理想居所，一步到位，住到退休。主臥係行政級大套房，獨立衣帽間、奢華衛生間，私密性、舒適度拉滿。其他房間都係套房級配置，家人各有各嘅私密空間。每一間房都有飄窗，雙陽台係基本嘢。你禮拜6下午坐喺陽台度沖壺茶，望住下面2.0容積率嘅園林，成個人即刻唔想返工。咁嘅配置，咁嘅學區，你話要幾錢？而家華雄龍悅軒竟然拎咗幾套小高層出嚟做特價，價錢低到你唔信。我唔喺度開估啦，你直接評論或者私信我，我拎住最低價帶你去現場慢慢傾。你睇完唔買冇問題。但係錯過呢批特價，你真係會瞓唔着。